大家好，咁上兩條關於炮裝嘅片已經俾大家睇晒呢個樓盤嘅分層單位同埋特色單位大概係點啦。咁亦都講過今個星期或者下個星期會開價嘅。咁喺今日佢就已經開咗價錢啦。而家俾大家睇睇個價錢係點先。咁其實佢23,000至18,000，哇係咪真係好平呢？咁其實唔係嘅，只不過係同二手同一樣價錢啫。咁我可以貼翻張我上司做嘅一張二手嘅價錢同埋一手嘅價錢比較啦。咁呢個二手嘅價錢可以作參考啦。咁最終成交價就未定。咁而家係呢個放盤價啦。咁好老實講，其實呢個樓盤每個月二手成交其實都有10宗、8宗、6宗咁 keep 住都有單位走嘅。咁肯落價業主其實都係單位都係 keep 住走啦，有承接力啦，個價錢都 keep 得好嘅。喺呢個二手嘅成交價同埋一手嘅價錢相同嘅底下，咁大家當然係揀咗一手先啦。咁因為一手全新新速速啦，咁仲有發展商嘅執收同埋家私電器嘅保養。因為炮裝其實入咗伙2年左右噶啦，咁其實啲電器啊什麼的已經過咗個保養期。咁如果你後尾真係再壞雪櫃啊或者壞冷氣機啊嗰啲，其實發展商就已經冇保養噶啦。呢個係其中一點啦。咁同埋可能慳咗少少使費啊什麼的。一手同二手比較的話，一定係優先抽咗一手先嘅。咁佢今次都仲未講佢賣嘅形式，可能係全部貨抽籤啦，亦都有可能係 mark 貨然之後撞貨嘅再抽籤。咁呢個後面再睇下佢公佈啦，或者大家真係好有興趣嘅就問翻自己相熟 agent 啦。咁今次大家都望到啲價錢，其實主要發展商推嘅都係一啲特色單位為主啦，同埋3房單位為主嘅。反而見到有啲開放式呢，其實佢開價開到28,000、29,000，其實係唔知做乜嘢，根本就唔想人買嘅嗰啲單位。大家都明白㗎啦，其實佢只係賣緊啲特色單位同埋3房單位嘅啫。咁今次條片主要就係俾大家望一望個價錢。咁都係嗰句啦，如果有興趣嘅就揾翻自己相熟嘅 agent 問下佢睇呢個樓盤啦。因為星期六21號今日其實都已經睇得㗎啦。不過老實講，發展商嗰啲就已經 full booking 晒㗎。但係你照問你嘅 agent 啦，咁佢一定會有方法帶到你上去睇一睇嘅。咁最緊要大家真係有興趣啦，咁或者可以揾我都冇問題啦。咁呢個樓盤最尾賣晒呢輪再有嘅一手貨，其實就淨係得翻3期嘅撻訂單位。咁呢個樓盤嘅一手就正正式式咁完晒啦。咁不厭其煩咁講多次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追蹤呢個盤嘅最新消息，同埋想知道一啲關於樓市嘅資訊，就歡迎訂閱我啦。咁好多一手嘅開盤，其實我都會拍啲示範單位啊，或者介紹佢嘅周邊俾大家睇一睇嘅。咁如果大家對呢啲資訊有興趣嘅，就歡迎訂閱我。咁今日條片去到咁多，下條片見啦，拜拜。